各位你好，我係陳百倫，來自紐西蘭嘅。Hi everyone, I'm Neville Chamberlain and I come from New Zealand. 各位你好，我係白美安，我來自澳洲。I am Irene Chamberlain and I come from Australia. 70年代咧，我喺大學畢業嘅，讀工程師咧。Irene 就喺師範學院嘅。咁我哋兩個個別咧就去一間聖經學院嘅，準備做宣教士，就喺嗰度認識啦，彼此相愛啦。畢咗業之後咧結婚咧，就76年咧就嚟咗香港，我哋就去新亞書院咁就開始學中文嘅。嗰陣時個 COC 就喺土瓜灣，咁就差唔多40個學生，啲學生就係唔同國家嚟嘅。喺 COC 呢間學校，我哋讀咗年半時間。我哋上堂嗰陣時咧，就一班大約4至6個人啫。佢哋學校好好啊，因為係將我哋兩個人唔同班，因為想避免夫婦之間嘅任何問題啊，即係可能比較下啦，一個好過另外一個啦，所以幾好啊。咁我哋初住一個宣教士屋企，佢哋翻香港之後咧，我哋要揾屋，所以我哋就周圍去同嗰啲看更問你有冇房出租嘅。咁啊揾到一間房同一家中國人一齊住嘅，好細嘅，成間屋200零尺咧。咁啊有一個位咧就揀咗俾我哋用，咁啊好細。我用嗰啲angle iron去自己整一張床咧，日頭咧就接埋埲牆嘅，夜晚就放落嚟咧，可以瞓嘅。咁就每日上堂咧就係上晝嘅，下晝就喺屋企做功課揾習就係 earphone 啦。咁就咁多個鐘頭有 earphone 啊，我嘅耳朵就痛啦。其實我好想做多啲功課，不過我哋都要出去買嘢、買餸啊、煮餸啊、做家務啊、洗衫啊。咁所以就做功課嘅時間就冇咁多。不過其實我好欣賞，就好中意落去街市買，就可以試下用我哋學咗嘅中文。我入去一間鋪頭買衫啦，因為個鋪頭大減價，有2個 assistant 喺度傾緊偈，我就識聽嘅，佢哋講我嘅身材點啊，咁。我唔想令到佢哋覺得尷尬，我識聽。我諗住我會講英文，平時我會咁做。不過因為我睇中一件衫，我就諗緊會唔會買啊？決定買嘅時候，我轉頭又唔記得講英文，我講中文啊話我要呢件。哇！佢哋好唔好意思，佢哋話哇佢識聽，咁就好匆忙咁就照顧我。咁如果你有機會喺 COC 讀書咧，其實好似我哋當時咁啊，其實係揀咗最好嘅學校嘅。點解咁樣講？因為嗰啲老師咧，其實好執着口音啊，有啲音調啊，要講得啱啊。其實不斷有好執着嘅，所以係非常好嘅。佢哋嘅方法係令到你真係學到嘅。我諗係年幾後，我坐喺教會咧聽個講員講道啦，用廣東話講道，突然間我醒覺，我識聽佢講啲乜嘢，都唔使翻譯中英文嘅，已經識聽嘅。其實呢個感覺係好特別、好強，到今日我都記得。所以想鼓勵你堅持落去咧，堅持到底，一定有嘢睇嘅。我哋讀書嗰陣時咧，有一個同學咧係讀心理學，今日嚟香港教書咧，佢用佢嘅邏輯啊，佢嘅了解咧，成日問問題，成日質問個老師點解咁樣講，點解唔係咁樣講，點解？其實咧，你成日問呢個問題咧，就冇得學嘅，即係語言嘅語言咧，就好似 BB 咁啊 ，BB 都唔會咁樣問嘅，佢係跟父母講嘅就會學嘅。所以學語言咧都係咁啊，係一個新嘅習慣。要學個新嘅習慣咧，未必需要明白點解，淨係咁樣講就照講就 OK 啦。所以你 copy 其他人，唔好問點解，就 OK 啦。堅持到底有嘢睇。